好，第6條，咁呢個問題係一個polar coordinate system 嘅問題。佢咧就話有啲 polar coordinate A、B、C， 咁佢哋咧嗰啲 coordinate 分別係13、157度啦、14、247度同埋15、337度嘅嚇。我哋假設 O 咧係個 pole 嚇，咁咧佢就問 A、O、C 係咪 collinear， 即係佢係咪同一條線上邊，都要你 explain 翻點解嘅。OK，咁其實呢3點咧，其實如果我哋要喺我哋嗰啲平時見開嗰啲coordinate system 裏邊要畫翻佢出嚟點畫咧嚇？其實咧呢點咧大概會係 A， 跟住呢點157度同埋247度咧，佢哋相差嗰個角度就係90度，咁所以呢度畫一條90度。咁但係因為呢個係14嘅佢嘅長度，咁所以長啲。OK， 好啦，跟住247度同埋337度又係相差90度嘅，但係要再畫長啲啦。呢個 B， 呢個 C， 咁呢個就係 O 啦。OK， 跟住佢就問 A、O、C 係咪 collinear， 即係其實係咪同一條線？咁其實睇落去咧，真係似係同一條線，因為佢哋相差180度嘅嚇。咁所以我哋可以講話呢個337度啦，減157度，咁等於180度。咁所以咧 AOC 咧angle AOC 等於180度。咁所以咧 A 啦 O 啦 and C collinear。呢個其中一個可行嘅方法嚇。咁但係咧考試咁啱呢條佢講 polar coordinate 啫。咁如果佢唔係講 polar coordinate， 咁點算好咧？咁其實如果佢唔係講 polar coordinate 咧，其實大家咧都可以揾翻 A、B、C 嗰啲 coordinate 出嚟嘅嚇。咁其實咧原來咧佢譬如俾個 polar coordinate 啦，假設佢係俾個 polar coordinate 係 x 啦，假設佢個坐標係 r 同埋 theta 啦。咁其實我哋要將佢變翻我哋正常人見開嗰啲兩個數字分別係一個 x 一個 y 嘅話咧，其實咧佢會係等於咩咧？其實原來等於 x 嘅 cosine theta， 唔係 sorry， 等於 r cosine theta 同埋 r sin theta 嘅。OK， 咁所以 A 呢點咧就係13嘅 cosine 157度，跟住13嘅sin 157度。C 呢點咧就係15嘅 cosine 337度，跟住15嘅 sin 337度。佢哋coordinate 就分別呢兩點嘅。咁我建議大家咧可以去嘗試咧試下個 slope of AC 係唔係等於 slope of AO 係唔係等於 slope of 呢個 OC 咁答案就應該係嘅。咁其實我哋如果發現有3點，咁佢哋嘅我哋求其抽2點出嚟，個 slope 咧硬係都係一樣嘅話，咁唔使問啦，佢哋一定係 collinear 嘅一定喺同一條線上邊嘅。OK， 咁所以我哋係要證明呢件事係發生嘅。好啦，咁樣咧講完呢 part，咁跟住咧再講埋下邊嗰度。咁之後佢叫我哋揾area of triangle ABC。咁如果我哋揾 area of triangle ABC 咧，其實我哋啱啱咧講咗，其實呢個90度嚟嘅呢個90度angle AOB 就等於247度啦，減翻157度，90度。好啦，如果呢個90度嘅話，其實我哋揾呢個三角形佢個 area 咧，咁其實都係底乘高。咁底咧，佢呢度咧就係13噶嘛，啱啱佢講咗呢度佢講咗13啦。跟住 OC 呢條咧，佢啱啱講咗個距離，呢個係15啊嘛。咁 OB 呢個距離就係14。咁所以咧底乘高除2嘅啫 ，area of triangle。所以 area of triangle ABC 咧就等於底乘高啦，底13加15啦，乘翻高除翻2嘅咁答案計出嚟咧就係190度咁記住補翻個 square unit 俾佢嘅。